嗱，成日聽到話叫做程式交易、自動程式交易，咁樣其實係啲乜嘢嚟嘅咧？咁呢條影片就會講解下點解程式交易佢會 work， 佢會賺到錢，但係亦都喺某啲情況下咧，佢係完全 work， 你一定保證輸錢嘅。咁當佢 work 嘅情況下，佢會每個月賺到幾多錢呢？同埋最後個風險位喺邊度啦？好啦，即刻講解下。嗱，程式交易咧，通常咧我哋會用喺外匯嗰度嘅。咁點解係外匯而唔喺股票咧？嗱，呢個係股票嚟嘅，阿里巴巴都可以去 trade 啊。咁點解程式交易唔會擠落去啊？嗱，你可以望下股票同外匯有乜嘢分別先？嗱，呢個係外匯嘅圖啦，呢個係股票，係咪有跳空啊？因為股票唔係24小時交易嘅，所以程式交易去做一啲會有跳空，有啲市根本開唔到啊，或者有一啲時間根本上就入唔到單，走唔到嘅，咁就唔得嘅。所以我哋全部嘅程式交易咧都係擺喺一啲可以24小時交易嘅資產上面嘅。咁外匯咧就最簡單㗎啦，24小時5日嘅交易，擺喺外匯都有好多外匯對啊。咁我哋會擺喺邊對外匯對度叫最容易賺錢呢？咁樣其實分兩類型嘅啫，一類就叫做行 trend 嘅外匯對，例如磅啊、yen 啊、美金對 euro 啊呢啲，咁成日都會行單邊嘅。咁但係如果係好似澳元啊呢啲咁樣啦，紐西蘭紙啊呢啲，相對係叫做悶啲嘅，佢成日都只係有波幅，但係冇升幅嘅，好似呢度咁樣搞咗咁耐咧，咁所以你 buy and hold 咧，你根本上賺唔到錢嘅。咁佢行 range 就 good 啦，咁你就即係高你咪沽咯，低你咪揸咯。但係如果人手做咧，就非常之嘥時間，同埋你要捕住啲高低位咧，你係未必得嘅。咁所以只要 set 好個程式，呢一個貨幣對又悶，佢淨係上上落落行 range 咧，其實好好炒嘅。但係人手炒咧，你就又要捕住啲高低位。咁你24小時點做到呢件事呢？係做唔到嘅，除非你係一個全職炒嘅人啦。但大部分都係可能返工啊、炒緊仔啊、做緊是但自己嘅嘢呢。咁你不如就交俾程式去做，佢就會 set 定個 program，佢就自動高沽低揸、高沽低揸咁咯。即係好似呢個 case 咁樣，澳紙對美金，咁佢淨係升升跌跌嘅啫。譬如好似呢個咁樣，大概4月幾5月開始到8月啦，咁就賺咗3009蚊美金。多定少呢？其實係視乎你自己嘅注碼嘅啫。咁風險位喺邊呢？風險位就係，喂，佢有時都會輸錢㗎。咁你見到下邊呢，其實就係藍色咪贏錢咯，紅色就係輸錢。所以你見到佢係會贏贏輸輸輸輸輸輸贏輸輸輸贏贏贏輸贏輸贏輸咁樣。就好似呢度咁樣，譬如紅色佔嘴就係做跌啦，跟住啲線向下咁咪為之贏錢咯。譬如係藍色佔嘴係做買升嘅，跟住條線係向上咁咪升咯，呢啲咪賺錢咯。但有時好似呢度咁樣啦，藍色佔嘴嘅買咗，但係佢向下喎，個程式都會唔會無止境就話買咗唔得就我貨啦咁樣，咁佢都會聰明地去止蝕，蝕咗係冇問題㗎。因為蝕咗咪再嚟過咯，同人去 trade 一樣嘅啫，會有贏會有輸，聰明地止蝕係好嘅。咁贏贏輸輸贏贏輸輸到月尾啦，咁佢係贏錢累積賺到，平均地贏多過輸，咁咪 OK 咯。所以呢個程式點解可以幫我哋賺到錢？而風險位就係佢都會輸錢。最後啦，程式交易最大風險就係佢 keep 住輸，係咁輸啊嘛。咁但係點樣保障呢一個風險唔會發生？就係我哋會用 prop firm 啊。如果你未知係 prop firm 係咩，你可以去我哋網站睇翻呢條影片啦。簡單嚟講，贏嘅我哋用個程式就會可以喺 prop firm 嗰度分到80%嘅錢啦。但係輸嘅原來最終係 prop firm 去承擔嘅。用 prop firm 就係我哋最後一個保護線啦，佢可以唔使輸到我哋自己嘅資金。所以我哋嗰個系統點解叫做 FAP 啊？就係我哋會玩嘅工具可以係外匯、指數、期貨、股票都可以嘅，但係就唔需要用到程式啦。好啦，從而你好忙做唔到啲交易，佢又上上落落個市，咁咪用程式。最後資金係別人出嘅，呢個就係 FAP 嘅賺錢系統啦。冇本金嘅人亦都得，冇交易經驗或者有交易經驗但係唔想24小時望住個市報頂底位，咪交俾程式去做咯。一環扣一環嘅工具，只要你識得利用 FAP， 你冇本金，你唔識交易，你都可以喺市場上好低風險咁樣去賺到錢。
prop firm 係 who 邊個出資金，而 how 就交俾個程式，你只係去結合呢幾樣嘢嘅一個操作人嚟嘅啫。想知多啲 FAP 點樣操作，你可以撳呢條 link，我哋有一個4小時嘅濃縮簡介會，就會分享 FAP 嘅操作㗎啦。到時見你。